喂，歡迎返嚟043 Gunpla。啱啱呢個禮拜咧，可以話係開倉周啊！一次過有2-3個地方一齊開倉，唔知大家又有冇去呢？本身咧我就唔諗住去嘅，但係直到有探子回報 XG 嘅剎帝利166蚊，為生活可以忍，買模型真係唔可以，所以咧最後都係去咗。去到見到啲模型打折打到骨折，最後就買多咗 MG SD 嘅巴巴托斯同埋 MG 嘅紅渣 2.0。而呢盒 XG 嘅剎帝利咧實在太大盒啦，有成大半張 A2 Cutting Mat 咁大，咁所以當晚咧就即刻砌咗。咁喺素組嘅狀態之下呢，啲裝飾裝甲全部都係黑色一嚿，就睇落就非常之唔靚。咁就啱啦，可以拍低同大家分享就章嘅塗裝技巧，傳說中嘅擦金邊咧到底係點樣做嘅呢？今次除咗會用傳統嘅燒機配珐琅油嘅做法之外呢，仲會試下早排好 hit 嘅 Acrylic Marker， 睇下係咪真係咁神啊嘛。咁至於砌呢隻 XG 嘅剎帝利有啲咩需要注意呢？咁由於今次就唔係開箱片啦，咁就留翻片尾簡單講兩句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做個合格嘅自護殘黨。眼前呢幾塊呢，就係今次要塗裝嘅零件，咁我事前呢，就已經打磨好噶啦。手袖嘅零件咧喺打磨嘅時候就要特別注意，因為佢將個水口咧就開咗喺手袖啲紋章上邊啦。咁如果打磨過火咧，咁就會磨平咗嘅，咁所以就要注意啦。今次我就會跟翻設定噴白色嘅紋章嘅。如果你係砌新安州嘅話咧，咁就係噴金色啦。又或者你想改其他顏色，譬如今次剎帝利咁樣，你想噴銀色嘅都唔緊要，方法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喺噴白色嘅面油上去之前呢，我會先噴底灰嘅，薄薄咁樣噴啦，咁好快就會乾嘅。咁乾咗呢，就可以噴白色嘅面油啦。而呢一層白色嘅面油呢，就一定要噴得滑。如果唔係，你一陣擦完金邊出嚟呢，啲紋章就會好粗糙噶啦。咁喺呢層白色嘅面油乾咗之後呢，我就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噴咗光油先。因為個表面咧，你做得越平滑，你之後清潔珐琅油嘅時候咧就會越簡單。如果唔係你用支棉花棒或者咩都好咧，一路喺度清潔，一路喺度捽嘅時候咧，係有機會捽甩咗個底白色嘅嗰層燒機油㗎。咁到時咧就要做翻手嘢㗎啦。咁喺等緊啲光油乾嘅同時咧，就可以開定啲黑色嘅珐琅油啦。我會直接倒啲黑色嘅珐琅油落個噴杯度嘅。咁之後咧就用大約係1:1嘅比例啦，加 X20 去開稀佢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就唔好一次過落太多嘅 X20，慢慢逐啲加咧，就唔會一下子開得過稀。當你谷槍混合啲油漆同埋溶劑嘅時候咧，你發現佢個 texture 接近平時燒機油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喺噴落零件之前咧，就可以譬如揾張紙巾噴一噴落去，大概睇一睇嗰個質感。咁 OK 咧，咁就可以準備上色啦。咁噴嘅時候咧，就唔好一下就開大槍轟落件零件度，用細嘅出油量，慢慢咧去填滿你要噴嘅地方。咁或者咧，你會見到我噴出嚟嘅時候咧，啲粒子都好似有啲粗啊。咁因為咧我冇開得好稀。咁但係咧呢個濃稠度咧，其實出到嚟係唔會有問題嘅，因為你噴完燒光之後咧就會好滑噶啦。一陣咧最尾嘅時候，你哋就可以睇到個效果。而當你噴好晒要噴黑色珐琅油嘅零件之後咧，千祈唔好急住洗筆，因為之後當你用棉花棒嚟抹呢啲黑色珐琅油嘅時候咧，如果一個唔覺意抹咗唔應該抹嘅地方咧，直接喺面噴翻黑色珐琅油上去，其實就可以完美遮蓋到你唔小心抹走嘅位嘅。咁當然唔係講緊你成件炒晒車嘅嗰種情況啦。輕微交通意外嘅補救呢，其實就相當簡單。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呢，係簡單得嚟又容易出到效果嘅方法嚟嘅。咁你喺確定你係抹乾淨，而個效果亦都係你滿意之後呢，咁就可以上保護漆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燒光完嗰個效果。呢一種利用燒機油同埋珐琅油可以互相配合嘅珐琅大法呢，其實就非常之適合呢類有高低落差嘅零件嘅。
例如聯邦嘅黃 V 啦，又或者膊頭啊、後裙甲呢啲內扣位呢，你都可以用琺瑯大法嚟幫助你上色嘅。今日呢，就將呢個非常實用嘅方法分享俾大家。咁之後呢，就到 acrylic marker 啦。咁因為呢，唔係人人都有條件噴塗嘅，咁可能屋企唔方便啦，又或者係新手未踩坑踩得咁深，咁筆塗呢就成為咗另外一個選擇啦。順帶一提啦，呢類 acrylic marker 呢，平時儲存呢，筆頭就要向地嘅，因為如果唔係，你個筆頭乾咗呢，支筆就玩完噶啦。呢類 acrylic marker 呢，俾水性友好嘅地方呢，就係連濕盤都唔需要擺。油之前咧，充分搖勻咧就可以手起筆落啦，主打一個方便。咁因為直接喺黑色嘅零件上面油白色啊，咁所以咧就預咗佢一層咧係唔可以完全遮蓋到個底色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薄薄地咁樣油，喺佢完全乾透之前咧就唔好翻油。咁喺放低咗5分鐘之後咧就已經徹底乾咗噶啦。咁就再喺上面油，直到完全遮蓋到黑色嘅底色為止。咁我就油咗3層啦，咁就基本上就完全遮蓋晒啲黑色嘅底色噶啦。咁喺 marker 嚟講呢，咁我覺得個遮蓋力都算幾好嘅。咁因為手油嘅關係啊，咁就難免係會出界嘅。咁出咗界呢，如果你係掃咗底呢，咁你可以用酒精嚟到抹，又或者用高號數嘅砂紙嚟到輕輕咁樣打磨，磨翻甩啲油出界嘅白色油。而我呢，今次就會喺油出界嘅地方直接由黑色遮咗佢，睇下出到嚟個效果會點樣。咁等乾透之後呢，一樣都係拎去燒光。咁心口呢一件裝甲呢，就係頭先用 acrylic marker 嚟到保色嘅。咁啊，燒完光就係呢個效果。咁近睇呢，其實你都會睇到出咗界揾黑色遮佢嗰啲地方呢，係有少少嘅色差嘅。咁喺燒完光之後呢，其實你喺正常距離咁樣睇呢，基本上都唔係好睇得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想追求更加好嘅效果呢，咁你喺掃組嘅情況之下，就可以選擇用酒精嚟到清潔啦，又或者用砂紙嚟到去磨走出咗界嘅地方。咁今次呢，就用咗呢一隻 HG 嘅剎帝利呢，同大家分享咗2個就漿塗裝嘅方法啦。無論係燒機配琺瑯油嘅做法，定係用 marker 嚟到手油呢，都係相對簡單嘅。咁鹹魚青菜各有所好，按翻自己嘅需要嚟到選擇就得噶啦。掌握好咗之後呢，仲可以應用喺唔同嘅地方。咁大家都可以做一個合格嘅自護殘黨啦。咁喺影片嘅開頭呢，就話嚟到片尾啦，會同大家簡單咁講一講砌呢隻 HG 剎帝利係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地方嘅。咁而家就講啦。咁佢膊頭呢，連住呢4片翼呢嘅呢一隻灰色膠 H 板呢，係非常之實嘅，啜得非常之緊。咁喺你係如果要做假組啊，又或者你之後想拆翻開嚟上色呢，咁就記住注意唔好裝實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就有機會會拆爛或者拆斷添嘅。咁另一個問題呢，就係小腿砌唔埋啊。咁我就住呢樣嘢咯，我都問過幾個朋友，佢哋都砌過嘅。咁佢哋就話佢哋都有呢個情況。咁即係證明呢個應該係個帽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呢，就要等大家砌好。假如你會上色嘅，就做晒所有工序之後，去到最尾呢，揾膠水黐死佢先至解決到。咁如果講模具嘅問題呢，咁就係以上呢2個嘅啫。咁 so far 我覺得呢隻 HG 剎帝利都係好模型嚟嘅。咁166嘅直情係好價添。簡單做好打磨，補翻啲色，咁燒埋光，咁攞嚟鎮宅呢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好，咁樣呢，就嚟到呢條片嘅真係最尾啦。最後就用呢個機會去宣傳一下本台嘅模型聚會。咁嚟緊8月呢，就會有新一次嘅模型聚會，而主題呢，就係反派。咁今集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個琺瑯大法又好，或者用 acrylic marker 嚟到保色又好，咁呢，就可以用嚟砌新自護嘅機啦。咁新自護嘅機呢，絕大部分呢都係反派機嚟噶啦，咁就好啱參加今次嘅模型聚會嘅。如果有興趣呢，就加入我哋嘅 TG Group 度睇下啦 ，scan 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就可以入 group 噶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嘅內容呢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